哋係旺角通菜街街呢幾鑊係我哋嘅招牌。由大廈望門口入去，看着滾離完嘅眼神。維達換咗新電梯，再唔走個分口重嘅靈魂。上到葉神二樓推開門係另個世界。Private structure 嘅線條係我哋對美嘅一種執解。出面係寫印菜街嘅喧嘩，入面係我哋嘅乜話。App-made lifestyle 嘅潮倉啊，曾經量得好天花，唔需要尖沙咀嘅浮誇，因為我哋知道最貼心嘅嘢，唔需要講大話。我哋係旺角通菜街街呢幾鑊係我哋嘅招牌，就算燈光要熄低呢份熱血，從來都冇變壞。20億流嘅記憶 keep go， 尋走嘅係一分歸屬感。時代要變，但我哋嘅堅持仲係空氣入面生。只佔最後一次啊，劃過嗰塊數險嘅布。聽講業主加租加到我哋無法再起步。當所有嘢都變做網頁上嘅一粒砌，我哋仲記唔記得通菜街嗰份觸摸到嘅一切？我哋係旺角通菜街街呢幾鑊係我哋嘅招牌，就算燈光要熄低呢份熱血，從來都冇變壞。20億流嘅記憶 keep go， 尋走嘅係一分歸屬感。時代要變，但我哋嘅堅持仲係空氣入面生。新式電梯鬥得點識提示音。